噶噃。馬騮仔，唔見咁耐，你嘅身手好咗好多噃。失禮，猴拳即係猴拳。馬騮仔，我早知你練好猴拳，實會翻嚟揾我嘅。好話啦，我今次翻嚟係為咗3件大事。第一係為地方除害，第二係為師傅嚟同你宣章。哦，第三，我係專程翻嚟揾翠紅師姑姐嘅。翠紅，上一次為咗救你，重傷死咗啦。馬騮仔，呢次就算你係孫悟空，都走唔甩噶啦！摸佢皮，四轉一殺。師傅都走唔過我手指啦，何況係你？你估你咁就捉到我噶啦咩？我師傅一定嚟救我嘅。拖佢出去，唔好整污糟呢度。師傅到，師傅。你驚啫嘛，靚仔！掛啦！而家成隻掛龍鴨真啊！我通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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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通鼻！我打到你鼻啊真！飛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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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飛眉！哎呀，飛晒啦！哎呀，你仲有冇得打？仲有一招死纏爛打！死纏爛打！
喺度出現噶？靚仔，你以為我飲醉咗啊？我老早就知道你想騙甩我啊！好啦，而家仇家已經散咗，我哋就此分手啦。等陣，攞秘笈出嚟先。秘笈？哎呀！馬騮仔，你知你啲功夫仲差好遠，應該點做？繼續苦練。呢種一定要練到嘅追打法，一將四式。打！師傅，師傅，幾難哎呀！喂，呢個靚仔唔同咗喎，唔同嘅咧，仲有排啲攤啊！
推你们！哦，空背水火。最遠食嘢喎！咁就係追完啦！哼，追就追啦，不過仲未完。今日我就要你完！定啲嚟，唔使兩頭令。全部上！唔使驚啊！定啲嚟啊！唔使驚啊！手啊！走啊！搞掂佢！哎呀！哎呀！喂，不如走啦！走啦！哎呀！
老段，我啲後拳進步咗咧。係佢退步咗啫。莫氣啦！呢個故事教訓你，身為練武嘅人，唔好見識起心，做埋啲為非作歹嘅事，多啲練功夫，身啊天下啊！知唔知啊？通啊咧！呢啲叫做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。師傅啱唔啱啊？嗯。仲有，我要為事故者報仇！